學過奇門嘅朋友都會知道咧，奇門遁甲裏面有4大害，其中一害咧就叫激刑。究竟激刑係咩原理呢？如果你睇盤嘅時候用神遇到激刑，又會衰啲咩呢？嗱，我會用最直接同埋簡單嘅方法講俾大家聽。嗱，首先大家睇下呢個激刑宮位表，可以見到啦，激刑咧只會固定咁出現喺艮、震、巽、離、坤呢5個宮位，其餘嗰3個宮位咧係冇份㗎。另外，所謂嘅激刑咧係指特定嘅6個天干落喺指定嘅宮位先至叫激刑，例如天干戊落喺震宮，天干己落喺坤宮。嗱，大家望住呢個表就可以一眼睇晒啦。嗱，由於奇門遁甲系統中咧，天干甲係會隱遁咗。嗱，至於佢隱遁咗喺邊咧，其實可以喺呢個60甲子表中可以揾得翻佢出嚟㗎。例如甲子旬裏面呢個天干甲咧就隱遁咗喺戊嗰度，所以我哋通常會叫呢一旬做甲子戊，亦都方便記得咧甲同戊咧係有相連嘅關係喺度。又例如啦，60甲子裏面甲戌旬裏面呢個天干甲就隱遁咗喺己度，所以啦我哋通常會叫呢一旬做甲戌己。嗱，同樣都係啦，俾我哋知道甲同己咧嘅關聯性。好啦，其餘嗰幾旬咧都係咁樣睇。嗱，由於咧總共有6旬，所以啦由甲子戊一直到甲寅癸就會出現咗6個天干，呢個咧亦都係正正頭先講嘅嗰6個指定嘅天干啦。嗱，另外奇門遁甲嘅本局中咧8個宮位會同時咧配上12個地支，而且咧呢12個地支嘅配宮咧亦都係固定㗎。例如子咧就配坎宮，丑同寅咧就配艮宮，卯咧就配震宮，一直咧去到戌同亥咧就配乾宮，如此類推。嗱，至於點解又叫激刑咧？其實同呢12個地支係有關嘅。嗱，學過八字課程嘅同學，又或者咧對八字有基本認識嘅朋友，都會知道啦。12地支之間咧有雙刑、字刑嘅組合，而喺奇門遁甲系統中咧，激刑嘅組合咧有6個。例如地支子同卯咧就會出現雙刑嘅情況，又例如地支午又會同午出現字刑嘅情況。嗱，聽完之後咧好似一頭霧水咁樣。嗱，唔緊要，再睇埋呢個表就會明白晒啦。嗱，頭先講嘅甲子戊呢一旬咧，當中帶有地支子呢個 DNA。而震宮裏面正正咧固定配上咗卯呢個地支，所以當子同卯相遇就係一種咧雙刑嘅情況。而因為咧甲咧係隱遁咗，你係見佢唔到㗎，所以會由甲子戊最尾呢個天干戊字做咗個代理人，亦即係咧天干戊落喺震宮嘅時候就會出現激刑嘅情況啦。又例如甲戌己呢一旬，嗱，當中帶有地支戌呢個 DNA 喺度，而坤宮裏面咧正正固定配上咗呢個未字，所以當戌同未相遇嘅話咧，就係一種雙刑嘅情況啦。亦都係因為咧甲係隱遁咗，所以咧會由甲戌己最尾呢個天干己做咗個代理人，所以天干己落喺坤宮嘅時候就會出現咗激刑嘅情況啦。嗱，講到呢度，我諗大家都應該明白晒佢原理啦。嗱，關於奇門遁甲斷事方面咧，我哋好多時咧講求捉用神要準確。嗱，好似呢個盤局咁樣，如果有一個人咧想問關於姻緣嘅問題，嗱，我哋咧通常會喺成個時空盤裏面揾出對應嘅用神嚟推斷。例如呢個盤局咁樣，我哋咧會揾出六合嚟做用神，而呢個六合咧正正咧就落咗喺巽宮，而巽宮當中咧嘅天干天盤咧係癸，佢咧同時亦都喺呢個宮位出現，而且啦癸咧喺巽宮咧就係頭先所講嘅帶有激刑嘅狀態。所以六合呢個用神咧，同埋其他相關嘅八門啊、九星啊，同樣都係處於一個激刑嘅狀態裏面。嗱，當然啦，對呢件要占問嘅事情裏面，嗱，好大機會咧就會出現咗負面嘅結果啦。嗱，最後總結，嗱，激刑咧象徵咗嗰件事受到牽制、受傷害、發展唔順，嗱，進入咗一個咧唔合適、唔順、互相牽引、容易出現問題嘅環境。嗱，佢唔單止係咧單純嘅衝，而係一種咧俾人卡住啦、受傷害啦、受到懲罰啦、出現變爛、變壞嘅情況。甚至有機會出現失控嘅意思喺度。嗱，喺傳統嘅奇門遁甲理論中咧，通常咧都會被視為係凶格嚟㗎。吉時咧就容易受阻，凶時咧就可能更加嚴重。嗱，新一季嘅奇門遁甲、玄空飛星風水同埋八字命理嘅課程，啱啱咧就接受報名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記得留意我嘅 IG 同埋 Facebook 嘅公佈，仲可以 WhatsApp 查詢㗎。